我覺得一張靚嘅相就係嗰張相可以講到佢本身嗰個故事。乜紅姑咁專注，究竟拍緊啲咩呢？我見到好多黑色石啦，咁而佢哋將呢啲石頭係用得好靚嘅。哦，原來紅姑最近去咗濟州島，唔單止去咗睇黑石，仲去咗茶園睇採茶。最難忘啊，就可以係捕捉到啲婆婆佢哋個樣咯，因為佢哋去採茶嘅時候係由頭包到落尾，好怕曬嘅。我係唯一有一兩張相係影到佢哋對住我笑啦，同埋有睇到佢嘅表情，咁好得意啊，好開心。當然啦，可以見到女神，換轉係我啊，我都會笑啊。想同採茶嗰個相關嘅地方就係都要喺嗰段好短嘅時間去捕捉嗰一剎那，都係要好堅持去發掘佢美好嗰一刻。